大家好，我係 Luca Will。今日我咧就同我個朋友咧開呢個純白火焰啊，終於都開啦！上一集漆黑服就先有 SR， 我哋咁直接開啦，要爆盒啊嘛。係。希望今呢盒又係啦。我要 BWR 啊！希望呢盒都係。爆配。BWR，冇人18。唔好講住，唔好搞住啦。冇人幾多把？冇講，唔知啊。18。好。誒。一盒20啊嘛。一邊我。咩一盒30啊？一盒30。15。冇打啦，1、2。OK，夠啦。2、3、第一包5、6、7、真係8、9、10。唔好理啦。第一包就有錢。唔係，每包都有蝦藥狗、妙妙豬、哥德寶寶，呢個係咪 OK？ 精靈球嘅捕獸鼠，呢個係環閃哥德小姐、黎巴魚，呢個係龍岩怪，之後到佢啦。好。寶仔就喺度。真嘅。咩？新手龍，多多兵，始終嚟咯。用岩蟲同埋號炮，到我開始。哇！寶仔又喺度。丸子，呢個係陳舊的羽毛化石，即係小組住嗰個。呢個係爪手貓。哎呀！石丸子之後，海陸呢個點讀啊？達歐之後，鐵蟻打擊鬼石丸子。好啦。隻 A.R. 幾靚喎！成排食丸子嘅。蝦藥狗畫小子。A.R. 爆香圓大劍鬼。爆香圓啊！爆香圓好靚。我中意S.A.R. 爆香圓嘅香圓。哦。即係 freestyle 嗰張。係啊 ，freestyle 嗰張。我今日係水奶。四季鹿、齒輪兒、精靈球嘅哥德小童，呢個係呢啲神獸嚟嘅。咩華力吉翁、長真鳥、赤面龍，掉呢樣都算法去嗰個嘢度先，即係咧打卡得嘅。龍岩怪、電變蟲。索羅亞、大劍鬼、精靈球。咁快出保底，冇啦。唔緊要啦。睇下冇爆盒。黑蓮同。睇下冇爆盒。我上次都係咁爆啦。睇下冇爆啦。SR 之後，係啊，我早。希望有啦。我早啲嚟呢個先。希望有。十字架。咁快爆。希望有爆配。齒輪組。呢個係哭哭面具，功夫唔知乜鬼嘢，精靈球嘅龍捲雲，黛拉基翁，師傅乜鬼嘢黎巴魚，又係黎巴魚，好惡魔，好地獄㗎啲嘢。三手龍，巴巴馬。哥德小族同黑蓮精靈球，30個龍又係佢，即係好惡魔，好地獄啊！地獄級訓練啊，開卡。我得翻500，我得翻600啫。小月黑，輕飄飄，木面球，係精靈球猛攻手族。死神官環閃之後
係長毛狗、龍眼帶。水水奶、牙豆貓、哥德小童、你寶寶、妙妙豬係咪啊？係啊。始祖小祖大鳥，之後呢個萌芽綠，之後小丑，小丑啊唔係後屁怪。話是演員啊！希望咧，如果保底咧，千祈唔好開到小丑咪咗，真係小丑，好慘。好地獄。小丑大晒啊！真係爆香口。仲未出Master Ball 喎。係喎，雙手暴龍、探探鼠、天鵝。飛天鵝，冇天鵝，精靈球、龍捲雲、環閃、電蜘蛛，能量回收。佢之前好耐嘅劍盾能量回收，然後嗰個氣球嗰個都翻嚟啦，氣球終於氣。我第一包就係抽中氣球，第一次開拆。石丸子，呢個咩嚟㗎？精靈球嘅，我係齒輪怪。我哋每人都得翻4包啫。調轉去。咁 two in the front 咯。雷電斑馬、打擊鬼、爆炸猴、水牛 EX、象徵鳥。係咩嚟㗎？象徵鳥普通精靈球4季鹿，唔係 master 嚟嘅，多多冰。同寶寶。哇！好啊。我就多啲 skill 先。skill issue 啊！今次2張係前面。或者唔知 skip 咗先。泡泡、小嘴窩、蝦蟻藥狗、阿寶寶、精靈球嘅。唔係呢個。道具拆除器同埋袋窿精靈嗰啲嘢。我見到啲咁多啲垃圾。咁就係滾滾蝙蝠、罐松寶寶、滾滾蝙蝠。阿寶寶、精靈球、勇士紅鷹、索羅亞克、新蝙蝠、似咗小鳥。對啊。垃圾桶㗎。對啊。你唔好冇垃圾桶㗎。有嘅。OK。就喺邊啊？然後就係就嚟啦嘛。喂到我！喂！開我啦！Skill issue 的人士，手唔知乜鬼嘢，不過有4星。雙刀軟咩羽毛咧？哇！等先。喂！哥德小姐 AR。喂，等先，後面有張 EX 錯。等先，唔好睇住，我睇唔到。唔係白龍啊。哦，風妖精，送個妖精俾我哋做咩？我哋要咩妖精嘅大佬？精俾人咯，覺得垃圾妖精，茄子妖精。唉，唔理啦，2年開，一齊兩年開。咁係有嚿錢。搣上面嗰個，唔使2年我開。要啊！你唔需要。冇價錢嘅，嚇！得開咗啦。要開。等先，咁樣開，跟住我咁樣。FBI 保底爆配，唔係應該係爆配。冇啦，好少機會有爆配。係啊，上一包太勁，希望出張白龍啦。大絲球已經有啦。報咩樹啊？唔知。冇妙妙豬、齒輪組、索羅亞、電蟲，呢隻係熔岩獸、保姆蟲、輕飄飄、泡泡袋、撲撲面具、
迷你冰。迷你冰。 A.R. 歌德小姐還少，我老冇 A 鼠 R。鼠，咁即寶係寶床，呢一包係白嘅。係啊， Let's pack magic nothing。垃圾 Let's pack。喂，喂，你睇埋先啦，睇下幫佢。雙手暴龍，功夫杖，齒輪儀，新蝙蝠，小神官，頭巾混混。OK，嚟俾我。咁我就咁我睇下今次完全冇白龍都好差咯，一隻白龍都冇。你睇開純白閃現，一隻白龍都冇。都呢隻地獄嘅。地獄垃圾級。雙手混，俾我，誒執翻。A B C S to say OK 準備啦，係蜂妖精，嚟爆炸頭水牛，蜂妖精，三手惡龍，海路迪歐，迷你冰，吹冰就吹啊，吹冰。OK。歌德小姐，爆香圓，石丸子，三手惡龍，你試下，OK 冇啦。OK 咁今集完啦，就得出結論，垃圾。OK 所以咧，如果你中意我啲片咧，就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次就唔使睇到呢啲地獄級。OK，拜拜。